個可伯，有一個咧成二十幾年前，佢離開咗我哋噶啦，又係97歲。呢個可伯，我好想介紹下佢，即係佢自己本身咧係喺馬會嗰度咧係做一啲嘅接待啊，即係保安啊嗰啲咁樣嘅工作嘅。但係佢退休嘅時候，因為有一筆嘅錢，就買咗一層樓。咁喺嗰個嘅時間咧，就同佢嘅仔，應該係同佢嘅仔，同佢新抱一齊住。冇諗到，同個新抱相處唔係幾好。有一日，佢嘅新抱將佢所有嘅行李用2個篋擺埋一齊，然後換咗個把鎖。就將個篋擺咗喺門口嗰度。嗰陣時，可伯唔係基督徒，何伯母都唔係基督徒，但係就係因為呢件咁嘅事，令到佢嘅心碎，就去到尖沙咀碼頭，想跳落海，死咗佢。好在喺嗰個時候，有一個人見到佢，卒之咧就叫佢攬住佢，你唔好跳落去啊！你跳落去一定死噶，救翻佢條命先。然後呢個人打電話俾我，將阿可伯嘅身世話晒俾我聽。我聽到嘅時候，我心裏邊一方面憤怒，第二方面咧好難過。第三，我好憐愛何伯母，係因為咁樣，就喺嗰個時候揾咗一個女嘅律師。我首先帶佢嚟教會先，我話俾佢聽：天無絕人之路。如果你冇地方瞓，教會大把人有地方可以俾你瞓，我哋會招呼你。但係我話俾佢聽，一啲咁唔孝順嘅行為，我哋係唔可以由得佢過去嘅。你一生嗰啲嘅積蓄，辛辛苦苦俾過你嘅嗰啲嘅退休金，買咗呢一層嘅樓，係竟然被趕出嚟，以致到你居無住處，你乜嘢都冇，就咁得翻呢2個皮篋。我話呢，其他人忍得到，我都忍唔到。所以我就揾呢個律師嚟到幫佢。我好感恩呢個律師，因為咁嘅緣故，直情寫一封律師信嚟到去起訴佢嘅女婿同個女。呢件事唔係淨係用呢一個嘅方法話俾佢哋聽，你哋做呢一樣嘅嘢呢，係絕對法律上都唔容許嘅。咁另一方面呢，仲查到嗰間屋買嘅時候係的確係用可伯嘅錢嚟到買嘅，各方面嘅嘢有證有據。係因為咁樣，佢個仔同個新抱卒之就俾翻嗰層樓出嚟，佢哋自己搬走。但係可伯咧就賣咗嗰層樓，賣咗佢，然後佢自己咧去買一個咧比較上平一啲、細一啲嘅地方嚟到住。但係從嗰時候翻咗嚟嘅時候咧，佢心裏邊好感激教會對佢嘅幫助，咁就跟我查經，後來就決志信主。我哋初初都以為呢一個陰影對佢嚟講一世啊，應該係冇辦法忘記。佢一世人咧都係唔開心嘅，但係冇諗到翻咗嚟長青之後，非常開心，成個人變晒。然後跟住佢先後經歷多次嘅大病，即係個大病，肺嘅病，嗰個呼吸嘅系統嘅病，癌症嘅病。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佢先後入院都唔知入咗幾多次，但係咧每一次人哋都話佢應該冇希望噶啦。但係探完之後冇幾耐，佢又出翻嚟之後又活幾年之後又第二個問題入院，
入院之後咧，大家醫生、護士都話咧，可能走唔到噶啦。咁咧又出翻嚟，咁啊卒之去到97歲，我諗起碼成10幾20次入過醫院噶啦。有一日，何伯母就打電話俾我，牧師，何伯唔得噶啦，佢想見下你。我卒之同阿 N 長老就去咗葛量洪醫院。我去到嘅時候，有個姑娘，佢問我：你見到何伯？佢話：你嚟遲咗啦，牧師。如果你早幾分鐘嚟，你會見到佢。而家見唔到啦。咁我話唔緊要啦，我為阿何伯母祈禱都得嘅。咁去到嘅時候咧，我就將佢張白布揭開咗佢。揭開咗之後咧，我就按手喺何伯嘅頭，為佢禱告。我講過呢個見證嘅，冇諗到我都未阿門，佢竟然話：喂，牧師，乜你喺度啊？我話俾佢聽，因為何伯母話俾我聽，你好掛住我啊嘛，所以我嚟睇下你。掛乜嘢？唔使掛嘅，你都講過啦。我哋搭緊飛機，我係早班機，你就晚班機。不過你可以爬頭嘅。我當時我都唔知好笑還是嬲。哇！去到咁嘅地步，仲同我講笑啊！咁我就卒之我就做埋嗰個禱告，然後我話俾你聽，醫生對我講：你係開心果啊！佢嘅主診醫生嗰啲嘅姑娘一個二個話：呢個係開心果。喺醫院嘅裏邊，經常令到護士、醫生、病人啼笑皆非，個個都喺度好開心，見到佢就開心。我為咗佢嚟到感恩。今日再聽到阿何伯佢嘅見證，我心裏邊充滿住感恩。貨車司機啊，我完全唔可能會想像到佢係揸貨車揸幾十年嘅。我以為佢係老師嚟㗎，我就話：你係咪教書嘅以前？佢話唔係啊，我唔係教書啊，我係揸貨車，幾十年啊，揸咗幾十年貨車。我心裏邊深深感覺到，若有人喺基督嘅裏邊啊，佢就係一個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嘅。你哋今日有福啊！魔術又能夠咁合題、切題、合宜合時，將聖誕嘅信息嚟到話俾大家聽。但係魔術裏邊所表現嘅嘢呢，喺人間你見唔到嘅，但喺神嘅裏邊你一定見到。我哋一齊去睇一睇我哋今日嘅主題。呢個主題就係享受色彩人生。今年嘅聖誕，我哋嘅心情就好似主嘅聖誕節同埋受難節擺埋一齊一樣。我唔知道大家你嘅心情係咪咁呢？天有不測嘅風雲，人有霎時嘅禍福。大埔宏福苑大火震驚全球，香港從來未試過咁出名過，係從來未試過咁多國家嘅元首領事一個二個嚟到慰問，連國家嘅主席第一時間嚟到去慰問嗰度嘅災民。我睇到嘅時候，心裏面充滿住感觸。人生係乜嘢呢？就係色彩繽紛。我哋嘅味覺有甜酸苦辣，係睇唔到啊？哦，原來佢哋睇唔到啊！而家睇到啦，係嘛？哦，唔好意思啊！人嘅味覺有甜酸苦辣，人嘅視覺有紅黃藍白黑，但係人嘅心境同樣係。但係到底我哋能唔能夠享受所有唔同嘅境況？如果我哋唔能夠嘅時候呢，我哋就好似天氣咁樣，落雨嘅時候你就淚水，好天嘅時候就開心，一唔好天你就唔開心。睇一睇香港回歸以嚟最嚴重嘅災難，宏福苑喺過去
係曾經被譽為一個最理想居住嘅一個居屋，環境好，獨樹一區。面對住嘅，因為我係大埔人，我知嘅。面對住嘅係對住圓洲仔啊，呢個海景，而家就變咗道河，到處都係一啲嘅大樹，落到去下邊就係公園。你可以咁講，冬暖夏涼，喺呢個地方你都可以享受得到。冇諗到，慘不忍睹，係短短好短嘅時間，由2座起火，冚一聲就去到成7座。唔單止係咁樣，我哋見得到呢一場個火出咗嚟嘅時間，好多人難以想像點解咁短嘅時間燒成咁嘅呢？玻璃爆破，連屋都燒埋，燒到點呢？根本不似屋形，人不似人形，好多嘅屍體變成灰。我心裏邊諗，香港從來未試過有咁嘅經歷，但係點解砰一聲，而家已經最少160以上死咗啦，仲有一啲呢係不知所蹤嘅。咁我哋睇到而家呢一種嘅現象嘅時間，我哋心裏邊真係非常嘅難過。但係我心裏邊諗，呢一場嘅火亦都帶俾我哋睇得見香港人嗰個情。好短嘅時間，我因為係大埔人，我特別都關心嗰度好近，係大埔浸信會小學，嗰度係最近在場嘅。老師有冇影響呢？學生有冇影響呢？屋企人有冇影響呢？係因為咁樣，我哋繼續不斷都保持一個聯絡過程嘅當中，我都感恩。大家知道浸信會小學，佢哋係開放成間學校嚟到俾個政府做一個差唔多係一個特別嘅一個管理區，全部警務、醫務等等冚唪唥喺晒嗰度。咁佢哋學生點呢？我又好感恩，就係有另一間係基督教嘅小學。呢間基督教嘅小學完全開放，話俾佢哋聽，你哋可以嚟我哋嘅學校，我哋共用課室、共用校舍，你嚟。甚至嗰啲學生去嘅時間，佢哋列隊歡迎佢哋，教師列隊、學生列隊。我聽到嘅消息就係，裏邊嘅人一個二個都感覺到好感恩，即係喺個悲痛嘅裏邊睇到情啊！呢一種嘅情唔再分係你嘅嘢、我嘅嘢，方唔方便都係次要，最緊要係讓呢啲受到災情嘅影響，心情仲未你可以話平復落嚟嘅人，佢哋得到安慰，呢個係最需要。我因為咁樣嘅緣故，我哋好關心呢件嘅事點解會搞成咁。我特別就喺今日呢，帶咗一段經文同大家嚟到分享。呢一段嘅經文，你可以用天有不測嘅風雲，人有霎時嘅乜嘢啊禍福嚟到去睇。馬可福音嘅4章36節，就係耶穌同一班嘅門徒渡海嘅一個經歷。嗱，我都好想話俾大家聽，你淨係睇到呢一段聖經咧，你都冇咁大嘅醒覺。但你睇埋第5章，你先知點解耶穌留夜都要渡海呢？原來就係有一個格拉森人嘅地方，去嗰度做乜嘢？去趕鬼，醫一個被鬼附嘅人。
就係因為要醫呢個被鬼附嘅人，冇時間都好啦，漏夜渡海就去嗰邊。我哋一齊去睇一睇36節，門徒離開眾人，耶穌仍在船上，他們就把他一同帶去，也有別的船和他同行。我哋一齊讀。忽然起了暴風，波浪打入船內，甚至船要滿了水。耶穌在船尾上枕着枕頭睡覺，門徒叫醒咗佢：夫子，我們喪命，你不顧麼？耶穌醒了，斥責風，向海說：住了吧，靜了吧。風就止住，大大的平靜了。耶穌對他們說：為什麼膽怯？你們還沒有信心麼？他們就大大的懼怕，彼此說：這到底是誰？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呢一段嘅聖經其實有好多嘢俾我哋學。第一，唔好以為我哋而家一帆風順，係可以突然之間可以有暴風嚟嘅，係忽然而嚟，防不勝防。第二，唔好以為我信咗我就一帆風順，冇呢回事。信咗嘅人仍然都會有風浪。第三，唔好以為信咗嘅人呢，一切就識祈禱交託，然後就平安。你搞錯啦！呢一班嘅門徒係跟到實嘅門徒嚟嘅，但係嗌救命嗌得最快係佢哋啊！仲有一樣嘢好難明嘅，喺個船嘅上邊，一陣咧我哋會講啊，邊個最危險啊？瞓着咗嘅人危險啊，還是活生生嘅人危險啊？邊個危險啲啊？梗係瞓着嘅人危險啦。坐車都係一樣啊。交通意外嘅時候最危險嗰啲人啊，除咗唔好綁安全帶之外，就係瞓着咗嘅人。你基本上毫無防備啊，隻手你都唔去搲住啲嘢，係因為咁樣，你隨時個頭係首先中招啊！一撞到個頭咧就冇噶啦。仲有一樣嘢我哋睇得到嘅，門徒係難以想像嘅。到底你哋係真信還是假信呢？如果你唔信耶穌係神，你應該講嘅係乜嘢？夫子，你冇命啦，仲唔醒？係咪應該咁啊？佢仲喺度瞓喎，你應該咁講噶。佢唔係咁講喎，佢係講咩啊？夫子，我哋冇命啊，你唔顧？真係奇怪。佢哋一個一個找住嘢，耶穌瞓着咗，乜都唔知。講嗰句說話，你都可以睇到人點解唔關心嗰啲更危險嘅人先呢？咁如果你真係信，點解需要咁樣嚟到做呢？咁樣講呢？跟住耶穌醒咗，好簡單嘅啫，比頭先魔術師阿 Nick 仲快。阿 Nick 都要搞好多嘢，搞完嗰啲魔術啫，先至活現出嚟。耶穌一句說話，停啊你，嗰啲風就停啦。住啦你，咁啲浪咧就住咗啦，然後一帆風順，好快。我哋今日咧試下諗一諗，天有不測嘅風雲，有幾多人相信係真嘅？可唔可以舉手？冚唪唥都舉手，唔到你唔舉手。你睇下而家嘅天氣就係咁噶啦，突然之間好熱啊，但係砰一聲，我特別住華景嗰邊，哇！嗰啲風夜晚吹嚟嘅時候，我翻去咧，真係淨寒啊，淨有種寒冷，起碼低2-3度，即係冬天嘅時候，上面低2-3度。聖經裏面講到係忽然嘅，係忽然。大家要知道，耶穌嘅門徒當中咧，係一大堆人係漁夫嚟嘅。你話漁夫係咪應該好熟嘅氣候啊？嗱，但係佢哋都完全估唔到，就證明呢一場嘅暴風係完全遠超過人可以想象嘅。
第二，漁夫係咪都應該見慣風浪呢？係咪啊？但係你睇到喺啲船嘅上邊，鬥木嗰個耶穌喺度瞓着咗，打魚嘅嗰啲門徒邊個驚啊？係打魚嘅門徒驚啊！我哋冇命啊！佢話，所以你睇到危險嘅情況，風暴一嚟到嘅時候，無論你過去人生嘅經驗有幾多，你嘅能力有幾多，你身體幾咁強壯，係人都知，係應付唔到就應付唔到。最近有警察投考嗰個特種部隊，咁喺個操練考試期間，即係跳落水，跳咗落去就暈咗，暈之後救翻上嚟，救唔翻，好難過。我以前一個實習嘅神學生，後來做咗牧師嘅，就係佢哋嘅牧師，知道呢件事嘅時候都好難過。吳順賢牧師，佢叫做，我同佢講，即係我都相信紀律部隊係因為呢件咁嘅事都相當難過，所以咧佢哋就話咧，佢哋係切切關心佢哋嘅家人。家人表達咗一樣嘢，嗰啲嘅法事安慰唔到佢哋嘅心，嗰啲求嘅就真係一個能夠安慰佢哋嘅心嘅主宰。希望大家禱告紀念。咁我哋睇翻宏福苑不測嘅風雲，點解會搞成咁呢？首先，你話呢個都係一個天災。原來嗰日成個香港嘅濕度係16%，係只有16%，係有史以嚟濕度最低或者係最乾燥嘅一日。係冇諗到，我都唔知道，原來嗰日嘅乾燥嘅情形咧，係去到16%，呢個係非常難以，係好罕見。第二，人為嘅錯誤，竹棚，今日睇報紙先睇到咧，係淘寶淘翻嚟。但係到底係咪真咧？咁大家日後調查嘅時候咧，佢哋會知。但起碼一樣嘢咧，就個成網發泡膠係混雜咗好多係易燃嘅嘢，佢哋將嗰啲發泡膠冚唪唥貼晒嗰啲窗嗰度啊！你咁樣嘅時候係一個大禍臨頭啦！你易燃嗰啲嘢整咗個玻璃窗嗰度，一燒嘅時間玻璃就會爆，一爆嘅時候啲火就會飛入去，呢個好大問題。另外最近查嘅時候就發覺，有啲合格同埋有啲唔合格嘅嗰啲繩網係一齊混合嚟到使用，低層嗰啲咧係合格嘅，高層啲嗰啲咧就唔合格。所以因為咁樣，有人就懷疑係咪出蠱惑，即係只係係一啲檢查嘅人，但係實際上為咗慳錢，慳得幾多？加加埋埋你最多咪10幾20萬，但係你搞成咁嘅樣。仲有令到我都好難想像嘅，點解所有嘅警鐘都唔響？佢哋話嗰啲人開工，費事影響佢哋開工嘅進度。如果成日有警鐘咧，咁佢哋要停啊嘛。一停嘅時候咧，又要即係好多方面嘅嘢咧都要停晒。咁仲有一樣嘢，佢哋有滅火器噶嘛？層層樓都有滅火器㗎。
點解一條滅火喉都冇用到？後來我先發覺，裏邊有人講有滅火喉，有人用都好啦，冇用啊！嗰啲水喉閂晒。咁啦，你係為咗開工嘅緣故，你閂。但係各座嗰啲嘅管理員，佢應該知道閂咗。喺咁嘅情形下邊，點解唔開咧？嗱，我都好多疑問，真係到而家為止好多疑問。住客點解冇人識去用嗰啲嘅滅火嘅嘢？起碼我哋睇到嘅就係佢哋低估咗火災嘅嚴重性。開始嘅時候，有人就問點解唔用直升機？咁救火嘅佢哋都講到直升機有佢嘅難度。喺一個咁嘅情況裏邊咧，連直升機都不保啊！唔好話你去救火。有一個人係德國人Hegel 黑格爾講咗一句説話。我哋喺歷史嗰裏邊學到係最準確嘅一樣嘢，係乜嘢呢？就係人喺歷史嗰裏邊學唔到任何嘢，呢個係最準確嘅。而佢講呢句嘅説話中晒。德國人係咁，第一次世界大戰打完學唔到嘢，第二次世界大戰又嚟。第二次世界大戰一敗塗地，整到成個國家爛溶溶。但係我哋睇翻日本係咪一樣？都係一樣嘅，仲係未學到嘅。我再睇第二樣，喺嗰段嘅經文俾我哋睇得見，人有極限啊，自身都難保。呢一班嘅門徒喺船上同耶穌一齊，佢哋大部分係熟悉水性嘅人，但係去到咁嘅風暴嘅裏邊，佢哋都知道你識游水都冇用啊！你嘅游水幾咁精湛都冇用啊！喺嗰啲嘅情形下邊會死㗎。門徒如果唔係真信，佢哋應該有個回應就係：夫子，你冇命，你快啲起身啊！應該係咁。因為耶穌係最危險嘅一個。咁如果佢係真信，佢應該講咩咧？話俾主聽，主啊，我哋好驚啊！你先可以震得到啊！呢啲風醒啦，主，我哋求你快啲整平嗰啲嘅風浪。你應該咁講嘅。佢而係咩咧？兩樣嘢。夫子，我哋喪命。佢冇理到耶穌噶，係我哋嘅啫。你不顧嗎？耶穌都喺船上啊！即係你點可以咁講？我哋，你應該係耶穌都喺在場，耶穌都喺當中。你應該冚唪唥都話：主啊，我哋冇命噶啦，醒啦，快啲！而唔係話你唔顧，呢個好緊要。然後跟住耶穌喺嗰個時候咧，佢用實際嘅行動平靜呢個風浪。咁佢起身之後咧，即係講咗一句嘅説話：停啊你！叫風啊，叫風停，對住嗰啲浪靜翻落嚟，跟住就大大平靜。咩大大嘅平靜咧？風止住咗，而嗰啲浪咧就好似波平如鏡，一啲嘅浪花都冇。佢可以去到咁，所以係咪勁過頭先魔術師啊？一句説話搞掂晒，唔使做咁多嘢啊！好啦，耶穌對佢哋講一樣嘢：點解你哋膽怯？你哋仲未有信心咩？門徒就大大懼怕，佢哋真係睇到佢哋自己嘅信心。原來信就信耶穌係救主，但係實際上咧，好多嘅時候，
當逆境嚟到嘅時候，我哋通常會問嘅都係點解？點解係我？有好多弟兄姊妹都知道，我個女去完柬埔寨短宣最後一日，佢就開始肚瀉，瀉得都幾緊要。第二日就要翻嚟香港，上機前佢都喺度考慮，到底留喺度醫啊，還是翻嚟香港醫？我好感恩，佢哋當機立斷，留喺嗰度可能重大問題，都係上機。咁啊上機嘅時候咧，仲係屙㗎，一落咗嚟又係屙嘅，即刻約咗一個醫生嚟睇佢。醫生睇咗之後咧，就俾咗啲止瀉藥嚟到俾佢。點知食完止瀉藥，繼續必然仲係喺度屙啊，仲有少少嘅發燒。所以過幾日再去睇嘅時候，啲藥食晒啦，都係要屙。咁醫生知道咗之後咧，佢就話俾佢聽：如果你食咗都係仍然瀉咧，就唔關你肚瀉嘅問題啦。佢懷疑係細菌，所以就攞嗰啲大便、糞便去驗到底係乜嘢菌。但係與此同時，摸摸佢嘅肚嘅時候咧，就發覺個肝個部分係脹大咗，係因為咁樣即刻咧就轉介一個肝臟嘅醫生俾佢。咁啊，肝臟嘅醫生去睇同佢照一照嘅時候咧，我發覺到真係開始脹啊！所以因為咁樣嘅緣故咧，佢就話俾佢聽：如果係你呢個咁嘅情形有發埋燒咧，係危險嘅。如果一發燒嘅時候咧，你要入院。結果到禮拜日凌晨4點發燒，幾緊要。佢都冇話俾我哋聽。我女婿同佢就入咗醫院，去到法國醫院嗰啲姑娘見到佢咁嘅情形，喺度幫佢篤手指睇睇個血嘅情形，一驗血糖22，係一個極度你可以話好嚴重嘅糖尿嚟㗎啦。即刻幫佢打胰島素，打完之後話俾佢聽，嗰邊嘅醫院根本滿晒啊，係冇可能收留佢，就轉介去瑪嘉烈。咁所以佢去到瑪嘉烈先至話俾我哋聽，佢而家喺瑪嘉烈。我哋即刻去睇佢，睇佢嘅時候好擔心，佢個病房全部滿晒，走廊兩邊全部都滿埋，行都要好小心你先至行得到。我諗一諗，如果萬一有 COVID-19 嚇新冠，係一個人啫，你成個 ward 咧都會全部有問題㗎啦。咁醫院點咧？就係因為兩邊都滿晒，就喺廁所門口嗰度咧有個空位，加多張床嚟到俾過佢。所以我哋去見到嘅時候，我心裏邊咧係非常不安啊！佢仲要走翻轉頭嚟到檢查翻呢樣，檢查翻嗰樣。就我驚，如果係細菌嘅時候咧，我哋要同時間競賽。你有咁快得咁快做？咁卒之咧，我就俾咗個電話俾我熟悉嘅一個醫生。佢話俾人聽，佢有冇保險？我話咧，佢丈夫喺恩福堂做。咁我又唔知當時恩福堂個保險樣最高可以去到16萬嘅啫。但係佢都話係過嚟咧，有咁快得咁快過嚟呢邊，我幫你搞掂。卒之咧係神蹟地俾我哋入到去。我話俾大家聽，呢個醫生嘅本身，佢仲聯絡咗嘅醫生，又係我熟悉嘅，好熟嘅，係血科嘅。然後呢個血科嘅醫生咧，因為佢以前係一個院長啊，非常熟其他嗰啲顧問醫生，睇到肝有問題，揾埋肝臟，而係知道佢血有噶啦，已經有血狀嘅嗰個血科嘅醫生啦。佢又有痔瘡，又揾埋痔瘡嘅醫生。哇！幾個專家一齊喺度同佢會診，住足1個月。我話俾大家聽，我個女喺個裏邊，佢初問嘅一個問題都係咁：點解神我喺度侍奉，我去短宣，點解發生喺我身上？
好在就係佢問呢個問題冇幾耐，神又差咗一個天使，係我神學院嘅一個同事張永信牧師去探佢。原來張牧師又曾經去過雲南探佢細佬張略牧師，探嘅時間又係惹咗完全同一隻菌，而且佢個肝嗰度咧係5個 cm 啊，嗰個膿瘡係5個 cm 啊，仲嚴重啊！我個女咧係有2個 cm 嘅嗰個膿瘡啫，但係就係因為張牧師去探佢，佢醫足1年嘅時間，然後將佢自己嘅經歷話俾佢聽，我個女成個人開始改變，佢唔再問點解係我，佢相信神一定有心意，所以佢開始去問一個問題：點解唔係我？然後就去學佢要學嘅功課係乜嘢？我好感恩神俾佢成熟晒，成個人真係因為呢件咁嘅事成熟。我講翻我自己，3歲左右，我爸爸同我媽媽帶住我哥哥姐姐同埋我個妹係已經落咗嚟。嗰時應該係1950年嘅時候落咗嚟，但係落咗嚟初初就以為有人話俾佢聽1個月就返工㗎啦。佢帶好少嘢嘅，帶啲錢，其他嘢都冇帶。但係成年都冇，完全冇跡象係可以返得去。所以因為咁樣，我哋基本上生存都有問題。我嗰時我唔知係爸爸嘅主意，係叫阿媽帶2個細路返上去，因為一個人唔能夠照顧到4個細路，所以佢就分道揚鑣。阿媽就帶2個最細嘅，然後爸爸就照顧2個大嘅。冇諗到返到去嘅時候咧，原來就係土改嘅時候。喺我印象中，我同媽媽從來冇影過一張相，同我爸爸冇影過一張相。呢個係當時照顧我嘅奶媽，我叫佢做阿大。然後媽媽死咗之後，有一個同父異母嘅大家姐照顧我，但係佢同樣都係受害人。佢嘅丈夫離開咗佢，佢有3個小朋友，大嗰個就跟咗爸爸走咗，剩翻2個細嘅。所以因為咁樣，我哋都係天涯淪落人。而佢更加唔開心，就係我爸爸累到佢嘅成分都係一樣，佢都要被鬥，佢都要勞改，佢都要坐監。所以因為咁樣就發洩喺我嘅身上。我好感恩喺我自己最困難嗰段嘅時間，我鄉下嘅姑媽佢收留我，我就喺鄉下嗰度大。後來偷渡出嚟，詳細我唔講。有人曾經咁講：你經歷咁多咁慘嘅嘢，點解你仲要翻去啊？點解你要留喺度啊？點解你唔走啊？我話俾大家聽，的確，我落到嚟嘅時候，我曾經發誓以後都唔再翻去呢個鬼地方。但我信咗主之後，神改變咗我，因為我最愛嘅人仲仍然喺裏邊啊！我嘅妹喺裏邊，我嘅妹夫喺裏邊，佢哋一家都喺嗰度。我姑媽喺嗰度，我細姑媽喺嗰度，我仲有啲親戚喺嗰度。第二，父親嘅罪唔應該由兒子承擔，兒子嘅罪亦都唔應該由父親承擔。呢個係事實。以前上一代做嘅嘢，我唔能夠怪責現代而家呢個代呢一代嗰啲嘅人，包括政府嘅人，關佢哋咩事呢？原來好多政府嗰啲人
佢哋自己都曾經身受其害嘅，喺過去嘅裏邊。第三，越係唔可愛嘅，我哋越要愛佢，係唯有咁樣，呢個世上先可以少一個唔可愛嘅人，係多一個可愛嘅人。係因為咁，我自己去諗，我自己亦都係曾經係唔可愛嘅人，充滿住仇恨、憎恨，影響緊我爸爸同我哥哥嘅關係。但係當我諗通咗，我自己信咗主之後，經歷過嘅苦難，原來可以成為人哋得到神恩典嘅一個祝福啊！你經歷嘅苦難越多，人哋喺你嘅身上得着嘅就越多。我係因為咁樣信咗主之後，教咗幾年書，我同我太太就決定我哋去讀神學，願意將我哋嘅一生奉獻翻俾我哋嘅主。我哋經歷嘅神蹟多到不得了。呢一架車係個車頭撞扁咗嘅，係冚唔埋嘅，係只能夠用一條鐵鏈，係用一條鐵鏈用把鎖去個泵把嗰度，所以開車嘅時候開得快咧，佢就會咕咁樣嘅嚇。呢個係咁樣嘅車嚟嘅。但係700蚊買呢個咁嘅車，係我哋當時唯一可以買到嘅我嘅能力。但係我冇諗到呢架車帶我哋由大概4萬英里買嘅時候，4萬英里行咗。但係呢架車真係完全完成佢嘅使命嘅時候咧，係去到14萬英里。3年裏邊，我哋行咗10萬英里。點解呢？就係神學院去我服侍嘅 Houston 係有成260英里一程，來回已經500幾。所以因為咁樣，特別喺嗰邊咧，德州係非常大嘅地方。你開一開車，隨時就成係幾十、百幾、200，係咁多噶啦。所以日日都係咁多噶啦。我好感恩呢架車，我哋經歷真係非常多嗰啲嘅神蹟，我就唔想喺呢度咧同大家嚟喺度講。而我哋有機會，我哋就去享受我哋嘅人生，去整一啲嘅嘢嚟到食。我太太最中意係整甜品嘅，我就最中意落廚嚟到去煮豬腳啊，各樣嘅嘢招呼弟兄姊妹啊嚟到去食，食完之後就查經，係咁樣嘅。但係而家咧，我發覺即係好多嘢我唔食得，因為血糖高啊，所以最喜愛嘅甜品我都唔食得啦而家啊。但係咧，仲有好多嘢可以食嘅。咁我好感恩，就係因為我哋過去帶人信主啊，我哋去到每一個唔同嘅地方，都有弟兄姊妹招呼我哋。各位弟兄姊妹，你哋緊緊記得，如果有人在呢個大家庭嘅裏邊，你多咗好多嘅家人，而呢啲嘅家人無論去到邊個地方，你識佢嘅時間咧，佢仍然都會招呼你嘅。我去馬來西亞嗰邊講道嘅時候，一 pair 夫婦 Stanley， 佢哋就招呼我哋。招呼我哋做咩嘢咧？去食一間餐館。佢話有條魚，牧師你一定中意，我知你中意食魚啊，你試下咁。哇！嚇死我啊！我從來未試過有一條魚係1尺半咁長。呢條咩魚咧？叫做筍殼喎。點解筍殼咁大條嘅咧？我冇辦法能夠想像。佢就話咧：我明知道你從未見過㗎啦。你睇下師母嘅隻手擺落去但係食完之後，心裏邊有一個好深嘅感覺。原來弟兄姊妹嘅情，俾我哋去到嗰邊辛辛苦苦，我一日講6個鐘頭到喺嗰邊啊。嗱，講完咗之後，哇！有一餐咁靚嘅嘢食飯，乜嘢都補翻晒。所以因為咁樣嘅緣故，我心裏邊睇到神嘅恩典真係好夠用。另外，我更加感恩嘅
就係我哋一家。雖然佢哋都經歷，我哋窮，佢哋一樣係窮；我哋冇，佢哋一樣都係冇。但係佢哋好享受我哋家嘅生活。所以我個仔、我個女都讀神學，我嘅新抱、我個女婿都讀神學，冚唪唥都神學畢業。我個女甚至神學院佢攞獎啊！兩夫婦一齊喺度侍奉。而家佢仲係讀緊啊，讀完嘅即係更高一層，佢而家仲攞埋獎學金，準備讀埋嗰個博士學位。我心裏邊充滿住感恩對佢哋。Auntie Ann， 我亦都係，你哋都熟啊 Auntie Ann， 阿 Ann 長老啊，我好感恩。我安息年嘅時候，我有3個月唔係有史以嚟第一次攞安息月，攞咗3個月去寫每日與主同行，寫完翻嚟比較會用。咁我太太呢，最後1個月都要去過去陪我，因為嗰邊嘅教會同樣都係有需要。2個仔女點啊？就交俾 Auntie Ann 照顧佢哋。當我哋翻嚟嘅時候，我個仔阿守望，個女阿以玲守望，爹哋乜咁快翻嚟啊？好食好住，可能係我哋好感恩，為咗家裏邊呢啲嘅弟兄姊妹感恩，我哋一家喺度侍奉。神俾我哋嘅出路係乜嘢呢？弟兄姊妹，你有冇老友記經常同你哋喺埋一齊？有幾多人有嘅？有冇舉手啊？有老友記係經常你都可以見得到嘅，每個禮拜都可以翻嚟見到嘅。有嘅舉高啲。老友記聚會完咗就喺飲茶，我知嘅，唔係唔知嘅。好啦，第二，有幾多人耍太極嘅？舉手。唔好錯過呢個機會。我哋有太極班、書法班，有幾多人參加過嘅？舉手。詩歌班幾多人參加過嘅？舉手。睇下，仲有好多嘅書法，有幾多人學過書法㗎？阿梁一鳴喺度教緊啊！係感恩，為你哋感恩。最緊要一樣嘢，你嘅人生目的清楚未呢？話俾大家聽，苦難嘅裏邊，神常常有出路。我就俾一個萬應靈丹，係我哋親身嘅經歷，我個女親身嘅經歷，阿可伯親身嘅經歷，啱啱講見證嘅，又係可伯親身嘅經歷，同埋無數弟兄姊妹佢哋親身嘅經歷，同大家嚟到分享。哥林多後書嘅1章，你可以話係保羅講緊人生係充滿住患難、苦楚、苦難、艱難，同唔同意啊？有幾多人同意人生充滿住逆境嘅？舉手。好，但係你數一數嗰啲藍色嘅字，患難、苦難、苦楚，一共出現咗幾多次？幾多次啊？5次，藍色5次係逆境嚟嘅，呢個係。我想你數一數睇下，有2個字出現得更加多嘅係黃色嘅，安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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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慰，總共出現幾多次？8次。話俾大家聽。呢個就係叫做 bonus， 係恩上加恩。喺主嘅裏邊嘅時候，你能夠用翻主，依靠主，唔去問點解，唔去問點解係我，你去問神，你要我學咩功課？第二，而家有邊啲人你想我
用我呢個經歷去幫佢。你問呢兩個問題嘅時候，神嘅安慰就臨到你，而且使用你成為更多人嘅祝福。係因為咁樣，最近我都好想同大家嚟到講講呢一個嘅火災，引發好多人夜晚瞓唔着，發噩夢。我哋有位嘅姊妹，2011年8月2日喺台灣9份一個嚴重車禍嘅裏邊失去咗佢阿媽，佢另外一個家姐重傷。後來我都唔知道實際上個情係點啫。但係呢位嘅姊妹，佢去到嗰邊認屍嘅時候，由嗰時候開始嗰啲噩夢就纏住佢，非常危險。但係好感恩，佢因為信主。第二，佢接受抑鬱嘅輔導。第三，佢想學埋點樣去輔導人哋，所以連消帶打，唔係淨係手啊，佢要攻啊，佢想都幫一幫其他嗰啲有需要嘅人，因為太多啦。咁啱呢一個大埔嘅火災出現咗之後，佢即時已經回應嗰個呼召，去到嗰度同嗰啲死難者嘅家屬做安慰、做輔導，幫助佢哋。帶俾我哋嘅信息就係，當佢講佢自己嘅經歷出翻嚟嘅時候，屋企人有人就願意信主，有人因為咁樣嘅緣故，夜晚唔再係噩夢連連，而係開始心裏邊得到安慰，得到幫助。各位朋友，如果你係未信主嘅，今日係你嘅機會。不過我首先想問一問，在座中有幾多人肯定你已經信得主嘅？我請你舉一舉手，起一起身啦，不如嚇？肯定你已經係信得主㗎啦，你起身。OK， 跟住我想你哋問嗰啲坐喺度嘅啲人，你想唔想今日都信埋主，以至你活得豐盛，唔需要被環境影響你嘅心境？原來喺逆境嗰裏邊，你學嘅功課更多，你能夠幫到人嗰個正能量就更多，你能夠得着嘅嗰啲嘅橋就更多，以至你唔單止你幫到自己啊，你仲可以幫到你熟悉嘅人，將來有機會你就安慰到佢哋嘅心。有幾多人係因為咁樣嘅緣故，你願意今日都考慮，我都信埋啦。我就請你而家起身。你知道佢起身嘅，你就用舉手拍掌歡迎佢哋。仲有幾多個？仲有幾多個？係感恩咁啊！仲有幾多個你願意嘅，你都可以起立。我為你哋祝福，為你哋禱告，願望你哋嘅經歷就好似每一個今日講見證分享嘅人，佢哋嘅經歷一樣，同時可以經歷到神自己嘅醫治。仲有幾多個你願意嘅？你而家可以起身，唔好勉強。但係你願意嘅，試下先，你都可以嘅。神絕對唔會拒絕任何一個人，你只要願意，神就能夠嚟到幫你。啊，好，我想問一問隔離左右嗰啲，你附近有人今日第一次企起身決志嘅，舉一舉手俾我睇一睇，舉一舉手。好，非常多，我哋咁隻手 OK。好啦，而家我就想第一次起身，你決志信耶穌嘅人，你跟住我一句一句做一個禱告。我哋低頭眯埋眼，我就請你第一次願意信主嘅，你跟住我一句一句
做禱告。親愛嘅主耶穌，大聲啲講，我哋親愛嘅主耶穌，我相信你係創天造地嘅主，你為咗愛我哋嘅緣故，聖誕節成為一個人降生喺我哋當中。你嚟就係要救我哋，甚至要透過你犧牲喺十字架上，買贖我哋嘅罪，叫我哋可以出死入生。我信你，我深信我自己唔能夠憑我自己得救，但係我信你能夠救我。我打開我嘅心，請主耶穌入到我嘅心裏邊，做我唯一嘅救主。我一生都會跟隨你。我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